早晨，我係 AK。早晨，雲妮姐姐。早晨 AK。今年我目標就係、首先第一個就係希望可以順利、開心同埋 enjoy 地完成到我第一次參演嘅舞台劇啦。今次呢個舞台劇其實係同好多舞台劇嘅大前輩同埋老師一齊去演出，其實我內心係好緊張，即係我好怕會做唔好，好怕會拖累大家。我依家都係 keep 住同自己講嘅就係、身邊嘅對手好幸運地全部都係精英，都係好好嘅對手伙伴同埋老師 enjoy 開心地同大家學嘢就得啦。呢個係我俾自己嘅 notes 咯。我覺得今次我係需要好好地學識點樣去淡定，點樣冷靜自己落嚟，然後用一個最好又唔會俾觀眾發現得到嘅方法去解決。我覺得我12個人入邊，你唔會將冷靜呢個字擺喺我身上，所以呢個我覺得先係我需要學習嘅嘢。我喺12個入邊嘅角色，通常我其實就係門面擔當，大家估錯咗，佢話我咩腦袋擔當，我就係門面擔當咯，單純地出賣我嘅樣子，冇其他嘢，絕對嘅靚仔咯。咁咪靚仔啊嘛，顏值擔當。